大家好，我係數口仔媽咪。今集我想集中講下我細仔一個自閉症人士喺精神科醫院病房嘅經歷。咁有關佢細個點樣發現自己係自閉症，同埋佢一啲特別打人啊或者逃跑嘅特殊行為咧，同埋有一啲我幫佢試過用唔同嘅方法去想改善自閉症症狀嘅片咧，你哋可以喺返數口仔媽咪嘅頻道裏邊揾得到嘅。咁而今集咧，我就係想講佢第一次入去精神科醫院嘅經歷。其實佢都入過3次精神科醫院係住，咁最長嗰次都係住咗個幾月嘅，咁最短就2個星期啦。咁但係精神科病房咧，咁另外都入過幾次，就每次1晚咁樣。咁原因係點解會入到呢啲病房嘅咧？做咗啲咩先會俾人捉咗去精神科咧？咁有幾個原因。咁佢第一次咧就係因為走失啦。咁佢嗰時就14、15歲，就去下街走失咗。咁報警揾佢唔到嘅。咁卒之有人發現到佢啦，就會將佢送去就近嘅大型醫院啦。咁嗰次第一次就送咗去伊利沙伯醫院。咁送咗去嗰個醫院咧，初頭就入兒童病房啦，因為佢未夠18歲嘛。但一上到去咧，啲姑娘發覺唔對路啦，唔可以擺佢喺嗰度，因為佢係唔正常啊，知道佢。咁變咗點咧？就會將佢搬落去。嗱，而家嘅地點有冇改變我唔知啊，但係嗰時嗰個地點咧就係叫做停屍間嗰一層，有一邊有一啲病房嘅，嗰啲病房咧就係俾一啲未知發去邊個精神科醫院嘅精神病人一啲病房嚟嘅。咁裏邊有獨立病房，咁嗰時佢就擺咗一啲獨立嘅病房，因為佢咧就係會跑啊嘛，又會攻擊人，又想打人啦，又咬人，咁就俾人綁住咗啦，喺張床上邊，亦都會俾佢打咗針啦，等佢鎮定啦。咁咧就因為嗰時送入去嘅時候咧，就唔係星期1至5，咁所以咧就要等下一個星期一，等到有精神科醫生嚟巡房，評定佢咩問題，再發去邊個醫院咁樣嘅安排。咁但係過咗1晚之後咧，我哋都頂唔順啦，因為見到佢嘅情況實在好唔忍心啦，咁就即刻簽紙話要走啦，都唔想話再等個精神科嚟先再安排去邊啊。咁因為嗰次就係佢自己走失嘛，咁俾人捉到，人哋覺得佢唔穩定而咁樣安排落精神科病房。咁所以仲有一個自由，就係你想走係可以走嘅咁樣。咁嗰時就即刻走啦。咁但係之後嘅次數咧，就並不是話自己想走就走啦，因為係醫生一定要你留院，而留院嘅日數咧仲係一定長嘅，因為你冇可能入1、2日精神科，佢就會知道你咩事。食精神科藥咧，佢哋需要一個比較長嘅時間去睇個反應啊、調教啊咁樣去觀察，就唔同你普通病，你俾人整傷咗，咁止咗血，包紮好，清理傷口，你可以走啦。咁但係精神科就唔係咁嘅，一係要觀察比較耐。咁佢之後第一次正式入精神科病房，長住啦，即係住咗數個星期啦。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喺屋企裏邊半夜拎咗把刀仔，即係生果刀嚟嘅，咁就撬開咗我哋屋企個門啊，因為佢揾唔到鎖匙，但係佢又想走喎，咁佢就揾把刀仔撬啦，咁又俾佢撬得開喎，咁但係佢就撬完之後，佢唔記得等翻低把刀，佢就拎住把刀就走咗去啦，跟住就搭巴士咁樣啦。咁嗰時佢係冇八達通嘅，咁但係你知有一排香港係唔需要八達通都可以搭到車，其實依家間中都係嘅，即係只要冇人趕你就得啦。你上咗去，個巴士司機都奈你唔可嘅，咁佢就上咗去啦。咁直至到有人發現到佢奇奇怪怪一個人
嗰次仲係冇着鞋添嘅，咁就拎住把刀就俾人報警啦。咁警察一見到，咁就即刻就捉去醫院㗎啦。咁嗰時個範圍都仲係我哋住緊嗰區嘅範圍，咁所以就喺嗰區最近嘅精神科醫院咧，就係大埔醫院。其實大埔醫院就依家大部分都係處理精神科嘅，咁嗰時仲有一啲老人科啦，咁但係主要都係精神科，咁就去咗嗰度，最近就係嗰度啦。咁我哋頭一日兩日咧，咁佢初初入到嗰個醫院咧，就會分派去一個叫做好似臨時嘅病房，就即係睇下你觀察下你屬於邊一類嘅精神病人，佢先知再擺你邊個病房嘅。即係例如你係自閉症啦、弱智啦，咁係一類啦，大概係咁啦。但係有啲唔係咁，有啲係正常智商，可能完全正常普通人，但係佢突然間喺屋企自殺嘅。咁嗰啲人可能係一類啦，即係一啲突發性嘅精神病嘅人，而佢哋智商係正常嘅，就可能一類咁。咁有啲老人家又一類咁樣啦。咁睇下你個情況，咁就將佢哋分類。咁頭兩日咧就會喺個分類嗰個病房度。咁分類病房就因為個個都喺嗰度分類啊嘛。咁即係頭兩日就係乜嘢人都有啦，裏邊即係可能有好大年紀嘅，有好細年紀嘅，即係細極。嗱，當然啦，你話細唔係去咗兒童病房嘅咩？有啲情況兒童病房係唔收嘅，因為佢太惡劣啦。佢哋普通兒童病房冇個人手唔係貨你一對一，或者係經常可以綁住你喺床啊，咁諸如此類啦。如果你騷擾到人或者影響到人咧，佢哋就可能俾咗你去精神科噶啦，就唔係兒童病房咯。咁我最細見過喺呢啲成人嘅病房之中咧，見到有10歲8歲嘅小朋友嘅，咁佢可能就係一啲好極端行為，精神病兒童病房佢都唔收啦，咁就去咗嗰度啦。咁好啦，喺嗰度咧分類咗之後咧，佢就會轉咗你去一啲屬於你個界別嘅病房啦。咁就通常1、2日咁啦，咁第二日佢就會有護士就打俾你啊，依家轉咗去咩房啦？你想探佢咧就幾多點嚟？咁嗰時個期間都因為都仲係 Covid 之後冇幾耐，所以都唔可以探得好長嘅。咁每日只係有1個鐘時段，仲係要可能分批咁樣探啦。咁但係其實每日你都可以去探佢。咁你探嘅時候咧，就唔係話好似平時政府醫院咁，你咪入病房咯，咪喺嗰張床隔，你咪探佢咯。咁精神科即係我哋試過嘅精神科醫院嘅病房咧，就唔係咁嘅安排。佢就會俾你去一間房嗰度，嗰間房咧就大概300尺啦，擺咗5、6張台仔啦，咁每張台就可能有2、3張凳啊咁樣啦，跟住就有一個護士啦，就喺嗰度啦。咁你每次去你就先入嗰間房仔度。跟住就話你揾邊個？咁啊講咗自己病人嘅名，跟住佢就會喺另外一道門，就喺個病房通道去依間房嗰個門嗰度帶嗰個病人入嚟啦。咁逐個咁帶啦。咁情緒控制得到嘅，咪俾佢坐得好好地埋一邊，咁你咪可以同佢食嘢又好，玩又好，傾偈又好，咁都自由嘅。但係當然你唔會行嚟行去，因為間房本身都好細。咁但係有一啲情緒就唔係咁好嘅，因為精神病都有好多類啦，或者係特殊人士都有好多類。有啲可能出到嚟會即刻打人啦，或者撞嚟撞去啊，大叫啊，乒乒乓乓咁樣啦，行入嚟已經。咁佢就會安排佢喺一啲角落頭嘅位嗰度，即係令到佢唔好咁易走出嚟去影響到其他人啦咁樣。咁但係如果太惡劣咧，佢都會OK 冇得探啦，你要入翻去，因為太激動就控制唔到就唔 OK 嘅。咁我哋第一次探佢，咁見到佢當然見到佢換咗一身嘅醫院衫啦，咁啊着住對拖鞋啦，係醫院安排噶啦。咁我仔特別高噶嘛，咁啊隻腳特別大隻噶嘛，咁所以嗰啲拖鞋就好細隻咁樣啦。
咁第二日咧，我就帶咗佢自己嘅拖鞋，咁佢都 OK 嘅，你可以帶自己拖鞋俾佢啦。咁你可以帶嘢俾佢食啦，但係食嘅嘢就唔可以有太危險嘅嘢啦。譬如有啲啫喱，佢哋最唔贊成啲人帶去精神科病房，或者你譬如特殊人士中心，佢哋都唔 suggest 你帶啫喱，因為曾經有舉藥啃死個老人家呢啲事啊嘛，所以佢哋即係呢啲嘢就即係盡量唔好帶啦。咁我哋就帶嘢俾佢食啦，咁咧俾佢食，佢哇真係好似10年冇食過嘢咁啦，好似好肚餓咁啦。咁因為我個仔咧就平時喺屋企食嘢都好刁鑽嘅，即係佢飯又唔食啦，咁就係食佢中意食嘅嘢咁。咁你如果靠佢喺病房裏邊自己會扒飯啊，自己食咁，根本佢就唔會食嘅，或者食得好少啦。但係病房咧都好好安排嘅，即係話我後尾話俾佢聽，佢唔食白飯嘅喎，咁佢哋就安排咗通粉俾佢啦，即係人哋一個餸加一個飯，佢就一個餸加一個通粉咁啦，即係都會變嘅，即係唔會話哦你唔食就冇嘅喎，又唔係。同埋佢哋一日食午餐嘅，除咗早午晚咧，仲有茶點同宵夜。咁茶點啊、宵夜嗰啲係咩嚟咧？就可能係你啲父母帶去嘅零食啦。或者係醫院都有俾佢哋嘅一啲餅乾啊、蛋糕仔咁樣一啲日常喺超級市場買到好簡單嗰挺嘢食啦。我就成日見到佢哋飲維他奶，即係依挺嘢啦，即係佢哋會俾呢啲嘢佢啦。即係如果你父母冇準備嘅，醫院都會俾呢啲嘢佢嘅。咁一個個就好乖，就喺度食嘢啦，喺嗰間房度。咁有啲會父母會帶啲 iPad 俾佢哋聽下歌啊、玩下咁啦。有啲會帶啲玩具，譬如神奇畫板啊，俾佢畫下啦。咁即係1個鐘頭靜靜地咁俾你對住個小朋友嘅。咁但係其實我當佢小朋友啦，但係好多其實都係廿幾歲嘅人士嚟嘅。因為我仔嘅病房就係自閉症同弱智嘛，咁就都好多年青人嘅20零30歲啊咁。最老嗰啲50、60歲我都就少啲啦，因為如果太老咧，佢哋去咗老人嗰個精神病房。但係最老都有一啲，我諗40歲到咁嗰啲啦。但係最細我見過10歲嘅。咁好啦，咁就係咁樣，每日你可以去探佢啦。咁因為一住咧就起碼2個禮拜起跳啊，通常都因為佢試藥轉藥，精神科藥係要一段時間先睇到效果。咁好啦，2個星期你幻想下，2個星期你個仔如果佢係弱智，唔識照顧自己嘅，咁喺個病房度邊個照顧佢咧？你梗係會好擔心話沖涼洗頭啊，去廁所啊、刷牙呢啲嘢噶啦。咁佢哋就會俾你準備牙膏牙刷嗰啲嘢啦，即係沖涼嗰啲嘢你都可以自備嘅，但係你唔自備佢哋都有俾佢嘅。咁你知男仔會生鬚噶嘛？咁其實平時喺屋企咧，我哋都好少同佢剃鬚，咁所以佢成日都有啲鬚少少鬚咁啦。但反而入到去精神科病院咧，佢就剃得好乾淨喎，即係乾淨到個面一啲都唔油噶喎，即係你會睇到佢每日抹面抹得好乾淨。佢 keep 得佢哋好乾淨，佢哋話日日都要去沖涼嘅，一定要去沖涼。咁沖幾耐我唔知啊，但總言之佢哋一定要幫佢保持清潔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 keep 得係算乾淨。咁就唔係你會想象都好污糟咯。嗱，當然我都聽過一啲視頻啊，嗰啲 YouTube 都有其他講話精神科病院裏邊好污糟啊，啲人玩屎玩尿噶嘛，因為好中意。咁係我都聽過嘅，但係我接觸我見到我仔，我就次次見到佢都好乾淨咯。咁如果天氣嗰時都凍嘅，咁佢又會就多件外套俾佢，都我覺得照顧之中都唔錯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嘅經歷啦。咁我唔知有啲可能試過見過啲好差嘅情況又唔定啦。但係我見到嘅情況就係佢哋照顧得好好，因為你好明顯嘅你個面抹得唔乾淨，個面油淋淋，你一睇就睇到啊！但佢面係乾爽到不得了，每一次去都係好乾淨。咁呢個係我驚訝嘅，我覺得真係照顧得好咯。即係我唔知係咪咁啱個病房係咁啊定點？咁同埋啲護士都好好嘅喎，即係護士係男護士啦。
好有禮貌啦，即係我所接觸嘅啦，我唔知係咪每一個都係咁。我覺得人你總有唔同嘅經歷嘅，但我接觸嘅真係個個都好有禮貌。你問佢你個仔嘅情況，佢好詳細咁答你。佢琴日點發生過啲咩事？又搞人啦，又點啦，發生咗咩事？食過啲咩？佢哋都講得出嘅。咁所以我哋就叫做好安心咁俾佢喺嗰度調教藥物，觀察咗都好耐嘅時間，即係個零月咁樣啦。咁好啦，咁第二次入精神科病院啦，咁又係因為咩咧？咁就係嗰次咧就唔同話第一次佢拿住把刀，咁就要經過醫生同法官強迫佢入院，因為覺得佢有危險性嘛，要觀察嘛，要知道你唔會再傷害人，佢先放翻佢出嚟嘛。咁第二次就係因為純粹佢嘅行為好激動啊，好發爛渣啊。咁我哋帶佢去精神科嗰度覆診嗰時，個醫生 suggest 我哋不如俾佢入去調教下藥啦咁樣。咁喺呢個情況就係佢冇傷害人啦，佢嗰個情況係佢唔係有危險啦，佢唔係自殺，佢唔係拎住啲嘢想傷害人，想啱啱打完人，佢唔係嘛，純粹激動啫嘛，發脾氣。咁所以咧，醫生就會叫我哋自己簽一張紙，就係同意俾佢入院治療，而唔係強制性啦。強制性係經過法庭法官係。你一定要去嘅，唔去唔得嘅。但係呢個就係我哋選擇性俾佢入去。咁我哋有咗上一次嘅經驗，覺得都 OK 啊。咁俾佢調教下藥，睇下會唔會有幫助啦。咁就俾佢再入。咁又試咗2個禮拜，咁樣就調教個藥，咁穩定咗又出翻嚟咁樣咯。咁個分別就係自願同唔自願啦。咁兩樣咧都有唔同嘅收費。如果你係俾人強迫咁，一定你入精神科病院咧，就係唔使收費嘅。咁依家你平時去醫院，你就算住政府醫院，你都要每日要俾錢噶嘛。咁我哋嗰時就唔知100蚊啦。咁但係依家就加價啦。啊，精神科我唔知有冇加啊，即係普通病院係。但係如果你係強制嘅咧，就唔使俾錢。咁如果你係自己簽入去咧，你就係要俾錢嘅，就係100蚊1日咁樣。咁你一住就住2個禮拜或者3個禮拜，咁你就照成翻咁咯。咁我都覺得都合理，都係啊，即係因為佢哋話咧，有一啲人咧就係你擺喺醫院照顧，有時仲照顧得好過喺屋企噶嘛。咁有啲父母咧，就會明明冇咩事，咁佢係有精神病就或者係自閉症或者係弱智，就好多時一世都係噶啦。咁但係佢哋就可能間中有啲時間想醫院幫佢照顧，譬如佢哋要去旅行，佢話暑假好多嘅，即係佢哋啲其他家長會有啲咁做嘅，即係護士講啊呢啲，佢就會留低佢哋喺度。即係我哋有時會同啲護士傾偈，佢哋話佢哋就會係啊，有時特別逼㗎，尤其是放假啲日子，就真係會有啲情況就係，喂，你100蚊包食包住包藥，有人照顧，有地方環境24小時冷氣，有人睇住，係咪？咁佢哋係有啲父母真係長期等啲仔女喺度。咁呢個係個人環境嘅原因啦。咁我唔會評論啦，可能。有啲係真係利用咗呢啲服務嘅，咁有啲係就唔係嘅。因為如果佢簽紙，佢要俾錢嘅，但100蚊即係3000蚊一個月，其實比例上都係平㗎嘛。如果照顧一個人嚟講，如果你去老人院啊，你都唔得啦，係咪？你要入一啲私家老人院或者政府資助老人院都要俾錢㗎啦。咁所以就會有呢啲情況，同埋咧去到呢啲精神科病院，因為我哋日日都去探，咁其他家長都係通常日日都係探嘅，好多每一次都係見到差唔多嘅人，咁有時都會同佢哋傾下偈。哦，你成日入嚟㗎，或者你第幾次入嚟㗎？點解入嚟啊？都會傾呢啲話題。咁就俾我聽到咧，好多家長咧就係可能個仔而家咧就喺某某宿舍嘅，即係已經入咗啲
成人宿舍㗎啦。咁但係入到宿舍咧，佢可能有啲激進行為咧，唔合作啊，整爛嘢咧，咁宿舍 handle 唔到咧，就會報警，咁就會救護車咁啊送你去醫院檢查。咁跟住有時醫生就會安排你去精神科病院度觀察咁樣，一住就住幾個月㗎啦。因為宿舍就算特殊嘅宿舍，佢幫你照顧特殊嘅自閉症病人或者弱智嘅病人，佢都係只係可以照顧到一啲好聽話、好即係叫做佢哋都冇乜反抗能力，或者即係比較點講咧，即係比較平順嗰啲病人啦。咁嗰啲容易 handle 啊嘛，就細路仔 BB 咁啫嘛。咁就你安排佢咩，佢就聽聽話話跟你做。但係有一啲好似我個仔咁啦，佢係好多時都會有好激動嘅行為咧，咁變咗嗰啲宿舍咧就 handle 唔到嘅。所以我個仔明明係最低嗰種弱智級別，即係最低唔係咁嘅意思，即係輕度弱智嘅級別。但佢都被安排而家去咗嚴重弱智級別嘅日間中心嘅原因咧，唔係因為佢智商嚴重，係佢行為嚴重，就會擺埋去一啲行為嚴重嘅同類嘅特殊人士嗰啲中心啦。因為嗰啲中心咧人手比較多，同埋佢哋 expect 做嘅嘢、安排嘅嘢都係唔同嘅。佢哋可能2個導師就照顧6個人咁容易啲睇。但係如果你係輕度弱智咧，你去啲工場啊嗰啲咧，佢就可能係一個阿 Sir 就睇幾十個人嘅。咁當然佢同時間都有好多助手嗰啲，但係佢哋 expect 你係弱智或者自閉症人士，但係你會安安靜靜坐喺個位度做自己嘢，食自己飯，唔會行嚟行去，唔會騷擾人，唔會打人，唔會整爛嘢。咁佢哋咪可以一個人睇多啲人咯。咁但係如果嚴重行為啲就唔得噶嘛，因為你睇少一眼佢都去掃咗場，咁樣咧佢哋就完全 handle 唔到咧。咁變咗喺宿舍上邊咧，佢哋一見到你太激咧，就會報咗警啦。咁有對家長咧就話：我哋係乜乜宿舍㗎，佢幾個月就入嚟一次㗎啦，每次又幾個月咁樣㗎。因為佢哋有時好小事都唔係話打人啊，只係喺個宿舍度可能整爛啲嘢啊、敲下窗啊，咁佢哋都會報警㗎。咁我都明嘅，因為宿舍嘅人手比較緊張嘅有時。咁佢哋如果醫院係喺一個途徑係可以幫佢暫時安排一啲人士一段時間，可能對宿舍嚟講都係減輕佢哋嘅人手嘅壓力㗎嘛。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所以佢哋好多時都會去因為啲比較少嘅事報警啦。咁但係呢個係某啲家長咁樣同我講啦，真實嘅情況係咪真係咁小事我唔知嚇，可能係好大件事嘅。但係佢哋口中就係可能整爛嘢就已經會咁啦，或者大叫、發脾氣、掟嘢咁掃台面啲嘢就會係咁啦。咁所以有時精神科病院咧，即係醫院咧，就會成為咗一啲特殊人士宿舍嘅一啲唞氣嘅地方。所以咧，精神科病院基本上係長期爆嘅，因為好多呢啲人士，譬如屋企唔得閒照顧佢，又會可能送咗佢去急症室，跟住話：哎呀，佢又發脾氣啊，整爛嘢。醫生，你睇下佢可唔可以入院住一排啦？點又可以咁樣入到院咯？咁譬如有啲宿舍覺得佢呢排懵懵地，或者真係整爛咗啲嘢啦，咁送去醫院睇下係咪又可以住一排，即係會有啲咁情況。所以唔係話個個入到去都係好嚴重、好有攻擊性，係要即時處理，一定要唔住醫院唔得嗰啲人咯，唔係咯。我見到有好多日日見佢都係平平和和咁喺度，冇咩特別咁樣，同埋住慣晒，有啲係做數年計咁喺度住嘅。啲護士話已經好耐㗎啦，就係因為佢哋會出出入入啦，係會有咁嘅情況，知道呢個係一個後門嚟嘅。話你屋企真係有啲咩急事，譬如你真係有急事嘅，你真係可以最快嘅途徑就係帶個細路入急症室，同醫生講佢發脾氣，佢有點整爛嘢，或者有危險打我，
咁醫生已經會安排佢留院㗎啦。咁你無可否認，有啲人真係會濫用咗呢啲資源。咁呢個就係我個仔入咗精神科病院嘅一啲經歷。咁當然呢個係我哋嘅經歷啦，我唔知係咪每一間都係咁啦。聽過網上有好多好差嘅經歷，咁我明白嘅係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啦。咁呢個只係我嘅經歷啦。咁我亦都係想同一啲病人嘅家人講啦，即係如果自己照顧到就唔好咁輕易帶佢去話調下藥啦，或者點就個情況就入咗去。因為嗰時我哋調藥都係因為佢嗰排嘅情緒係真係比較差，同埋啱啱之前入過院調完藥出嚟嗰啲藥真係好似有啲問題，咁醫生都係建議我哋入去再調藥嘅。咁但係如果你依家俾我揀咧，就算要再調藥，我都寧願喺屋企調藥啦，因為我知道你唔可以長期依賴精神科病房幫你照顧你小朋友嘅。我覺得就算可能父母已經老啦，或者真係照顧唔到啦，咁就你就可以叫社工安排你會唔會早啲入宿舍啊，咁樣咯。但係當然你話入咗宿舍報警，我呢個控制唔到，咁呢個係我都明白。咁呢個咁佢哋有佢哋嘅判斷啦。咁呢個就係我嘅經歷。咁我希望呢啲就唔會發生喺你哋身上啦。但係你都要知道，萬一發生，醫生建議你入院，我嘅經歷話俾我知唔係咁可怕。但係當然係聽過一啲可怕嘅事。但係如果你嘅心態係唔好咁恐懼，係向好嘅方面諗咧，我相信你都會吸引到一啲好嘅事發生喺你身上。你會接觸到最好嘅護士啦，最好嘅醫生啦，細心幫你調藥啦。其他病房嘅病人都係比較和善嘅一批啦。種下呢啲種子就吸引啲好啲嘅實相翻嚟咯。咁希望你中意呢個少少分享啦。即係我知道唔係咁多人有興趣呢啲話題，但係就係因為唔係咁多人有興趣，所以網上面亦都唔係咁多呢啲話題。我就想喺網上面留低一啲記錄啦。萬一有一啲人，縱使一個兩個幾多個都好，想接觸呢啲內容，都有機會聽下。原來精神科醫院唔係咁恐怖，我可以俾我嘅屋企人去試下，去了解下。呢個都係一個希望對大家有幫助。咁如果大家想聽啲咩有關自閉症嘅嘢，如果我知道嘅，我會可以錄片話俾你知啦。如果我唔知道，但我有資源去知道，我識人去知道嗰啲事嘅，我嘗試揾嗰啲人訪問答你哋。咁我希望如果有自閉症家長嘅，大家一齊行條路，唔係咁難行。你諗條路行得好係好行嘅，就好好行噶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